味做老實人，你會親自毀咗你自己嘅人生。有冇發現喺生活裏邊總有咁樣一啲人呢？同事將啲吃力不討嘅嘢卸膊俾你，明明心裏邊好抵觸嘅，但係都係笑住講好咯咁。朋友借錢唔還，催款嘅話都到咗嘴邊啦，又吞翻落去，連俾街邊小販呃秤都唔敢出聲。佢哋唔係真係好脾氣嘅，而係冇底氣，用委屈自己嘅方式逃避每一次應該為自己發聲嘅機會。嗱，咁嘅性格係點樣養成呢？首先係童年創傷，不斷被否定，以致冇晒底氣。心理學裏邊有個詞叫習得性無助。細個嗰陣同兄弟姊妹產生矛盾，無論對錯，阿爸阿媽總係第一時間指責你點解咁唔懂事嘅？考試冇考好，得到嘅唔係鼓勵，而係咁嘅分數，仲好意思講出嚟嘅？一次次被否定嘅經歷，令到自己潛意識咁認為衝突等於我嘅錯，為咗避免被傷害咧，只能夠選擇忍氣吞聲，就好似喺籠裏邊反覆俾人電擊隻狗仔咁，最後連逃跑嘅嘗試都放棄埋。然後就係家庭模板啦，原生家庭就係人格複印機，阿爸阿媽嘅忍讓咧就係成為咗教科書。親戚借錢唔還，阿爸話一家人由佢啦。做嘢受咗委屈，阿媽話忍一忍就冇事啦。自細耳濡目染，好自然就學識咗用咁樣嘅方式去面對世界。更可怕嘅係好多老實人嘅家庭，睇落溫和，實質內裏有好強嘅隱形權威。細路一旦表達唔同嘅意見，就會俾人標籤唔聽話，甚至家庭暴力。久而久之，連自我表達都成為咗奢望，只會收起真實嘅自我，唔敢拒絕，驚衝突咧將毀咗你嘅人生。喺職場上面，明明加班到崩潰啊，都係唔敢去拒絕額外嘅工作，最後做死自己，升職加薪又冇份，係嘛？感情世界裏面，為咗維護關係一味妥協，換翻嚟嘅係對方嘅得寸進尺。生活裏面連點個外賣備注唔要衝啊，都猶豫半日，驚死麻煩人哋。每一次唔敢 say no 嘅時候，就係向外界傳遞緊一個信號：喂，我好蝦嘅，快啲嚟揾我笨啦！唉，咁我哋應該點樣去擺脫呢種老實人嘅困境呢？首先要打破嘅係我唔配呢個魔咒，每日對住個鏡重複呢句話：我嘅感受好重要，我值得被尊重。健身係需要反覆咁去訓練肌肉，重塑自信都需要不斷咁去強化積極嘅心理暗示。有個幾唔錯嘅方法咧，我都係現學現賣咁分享俾大家。用手機備忘錄或者準備一本簿仔，記錄低每一件令你唔舒服嘅事。同事要你代班，你勉強應承咗，寫低你嘅真實諗法。我都有自己嘅生活，依次拒絕佢係合理嘅。朋友借車唔還，你唔敢去追，記錄低你分析利弊嘅心路歷程。長期縱容只會令到關係更畸形。我有權去維護自己嘅財產。堅持21日，你會發現你終於有咗拒絕人哋嘅勇氣，有咗表達自己真實諗法嘅勇氣，不斷去糾正自己嘅過程，相當於喺自己嘅潛意識裏面一啲一啲咁植入底氣同埋勇氣。拒絕人哋唔再係洪水猛獸，你要重新攞翻人生嘅主導權。同時幫個建議咧，你多啲向反脆弱嘅人學習，觀察下身邊嗰啲敢於表達嘅人，佢哋係點樣拒絕唔合理嘅請求，點樣喺衝突裏面堅守底線。記住啊，你嘅善良必須帶啲鋒芒，你嘅忍讓有明確嘅邊界。冇人睇得起老實人嘅，每一個老實人嘅內心都好內耗，唔好再用大度啊、懂事呢啲嚟綁架自己。從今日開始，做一個有原則、敢拒絕、識反擊嘅人。點講都好，你人生嘅主角從來就係你自己。加油啊，Bro，幫我撐你！